好，大家好啦。平時啲善信成日都問陳師傅去邊度捐棺材喎。陳師傅其實咧就中意去曼谷嘅義德善堂度捐棺材。點解會選擇義德善堂咧？其實義德善堂都比較出名㗎啦。喺以前咧，唔同嘅明星啦，或者唔同嘅香港人咧，都嚟到曼谷義德善堂度捐棺㗎。因為義德善堂除咗一個慈善機構之外咧，佢亦都有自己嘅救護車啦。我哋就可以俾翻段片大家望一望嘅。我哋啱啱都影咗去救護車。呢個救護車係咩嚟嘅咧？就係突然間有啲意外啊，佢即刻救護車就去現場啦。將啲人咧送去醫院，或者咧即係睇出有咩事就送去殮房嘅。義德善堂嘅設立就係潮州人啦，一班潮州華僑嚟到曼谷嘅時候，佢都知有啲貧苦大眾，佢窮到連殮葬都冇辦法，有啲咧就係完全連棺木都冇，可能揾塊布揾個草席遮住就算啦。一班潮州人就覺得其實死，我哋希望佢都能夠有尊嚴啦。其實好多泰國人都嚟呢度去做善事或者嚟拜神㗎。我哋而家咧時間為呢個夜晚嘅12:49啦，我哋都望到我哋後邊呢啲人咧都絡繹不絕，都唔同嘅人去拜神啦。我哋一般咧去捐完棺材，有啲可能捐一啲嘅物資啦，捐米啊，捐嘢食啊，捐衫啊。有啲咧亦都係捐金條去做一啲嘅佛像金身，都係義德善堂都可以做噶。捐完棺木之後咧，佢有張收據嘅喎，一陣影俾大家望一望。嗰張收據咧就會喺我哋後邊嘅義德堂嗰度，喺神前咧做一個祈福許願，就話俾神聽到。我哋咧今日咧有邊個嚟做善事，希望你都庇佑下啦。義德堂裏邊最主要有幾位神啦，例如南天三大帝啦、觀世音菩薩啦、財帛星君等等唔同嘅神。希望喺裏邊去祈完福之後咧，大家都順順利利，想財有財，想金有金，一切咧身體安康，合家都平安啦。其實點解泰國人咁中意嚟捐棺材，或者泰國人點解佢會選擇捐棺材咧？就因為佢哋相信，當佢哋積累功德嗰陣時，佢哋嚟緊嗰條路就會好行好多啦。事不宜遲啦，等師傅帶大家去睇下義德善堂裏邊嘅情況咯。好，啱啱同大家介紹咗義德善堂係咩嚟啦。我哋啱啱咧都幫一啲唔同嘅善信啦，佢寫咗一張又一張功德紙，去代表咧我哋捐一副又一副嘅棺材，而且啱啱呢啲功德紙嘅數量咧，我哋捐咗幾多棺木咧，都由廟方去確認咗噶啦。我哋一陣間咧稍後就會將大家善信一張又一張功德紙貼喺啲棺木上面啦。喺稍後時間，呢度嘅工作人員咧就會逐張功德紙去到點算翻究竟今日捐咗幾多副棺木，然後去幫助一啲唔同嘅窮人啦，或者一啲需要棺木嘅人士啦。可能大家都會望到我哋身後邊呢啲棺木咧，可能比較殘舊喎。係咪一陣會攞呢啲棺木俾一啲先人或者啲無人認領嘅屍體去焚嘅咧？其實就唔係嘅，呢一個咧係一個形式啦。喺稍後時間咧，呢度嘅同事啦，亦都會去點算完之後，就會攞一副新嘅棺木去幫助一啲嘅人啦，去入土為安啦。就唔係我哋身後邊呢啲啦。一陣間咧，我哋貼完每一張功德紙之後，會為大家去作福。做完福之後，就會去翻啱啱義德堂嗰邊去同神明稟告今日有咩善信嚟做功德法事，希望咧神明咧都保佑大家順順利利，心想事成。代表我合眾善信做一啲嘅公司機構今日嚟到呢度捐棺咁多位功德主捐出一啲嘅棺材白布去俾唔同嘅原主希望咧有一啲無人認領嘅先人一啲貧苦嘅先人冇辦法落葬嘅先人今日咁多位功德主咧去捐啲棺木俾大家希望大家入土為安唔好再有牽掛啦。希望咧大家都一路好走早登仙界，免受生死輪迴之苦僅代表我合眾善信今日嚟呢度捐棺材盼望眾位原主都歡心領受祝咁多位功德主功德無量，為善最樂。拜請南天三大帝，拜請觀世音菩薩，拜請八仙祖師，拜請財帛星君，拜請列位尊神爺爺弟子今日喺度，謹代表合眾善信捐棺行善積德，盼望眾位大神賜福庇佑，扶持壇下合眾善信
保德安康，小人過開，貴人扶持，保佑佢哋合家身體健康，百病消除。保佑咧佢哋個個出入平安，海陸平安。無災亦無障，永保到心靈。百無禁忌，扶持天下眾位善順。家中男男女女老老嫩嫩，藍天百福，女立千祥，無病無痛無災無難，千災萬難化為煙塵，默默眾位大靈神賜福庇佑。行善積德，默默眾位大靈神賜福庇佑。行善積德，福有攸歸，身體安康，百病消除，早日康復。鄭宅合家眾人，藍天百福，女立千祥，男女老少身體安康，百病消除，開心快樂。香港廟宇文化促進中心行善積德，保佑業務興隆，生意興隆，人丁兩旺，順順利利。合家行善積德，萬望眾位大靈神賜福庇佑，好似歐天文步步高升。小人過開，貴人扶持，身體健康。合家和睦。黃振興合家行善積德，保佑黃振興合家個個身體安康，百病消除。小人過開，貴人扶持，保佑佢哋咧平步青雲。行善積德，順風順水，順順利利。百病消除。小人過開，貴人扶持。咁行善積德啦，望望眾位大靈神賜福庇佑，扶持個個平平安安出入平安，身體健康。保佑病消除，早日康復，壯氣壯力，身壯力健啦。想財財，想金有金，小人過開，貴人扶持。交易順利。日進斗金，夜進斗銀，招財旺。聚賢巷有限公司今日行善積德，保佑聚賢巷有限公司眾人生意興隆。小人過開，貴人扶持。日進斗金，夜進斗銀，招財旺。個身體健康，百病消除。小人過開，貴人扶持，生意興隆開心快樂，順順利利。望眾大神保佑六心想事成，開心快樂，家庭和睦。百病消除，身體安康。百病消除，長命百歲，長命富貴。保佑佢所有病痛都遠離。家和睦。笑口常開。小人過開，貴人扶持。百病消除。全身咧都舒舒服服，唔再痛啦。身體健康，小人過開，貴人扶持，身高應大，豪光萬里，平平安安。祝佢生意興隆，步步高升。管務興隆，業務興隆，生意興隆。小人過開，貴人扶持。東利南利，西利北利，腳踏四方，方方吉利，百無禁忌，大吉大利。今日臨有功德望望眾位大神保佑身體健康。合家和睦，身體健康。出入平安。子女聰聰明明。文昌高照，福星高照。望望眾位大靈神賜福庇佑。扶持天下弟子求合眾善順。心想事成，百無禁忌。扶持弟子求合眾善順，萬萬年大吉大昌。
勁得叫啊天！去到廟宇度，我哋都會見到有鐘鼓啦。咁其實鐘鼓嘅作用咧，就係通知神明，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度拜神啦，亦都希望咧將我哋嘅祈願、將我哋嘅許願，神明都能夠聽到。咁如果用翻我哋咧現代嘅説話嚟講，呢個就好似神明嗰個 WhatsApp 咁樣啦。我哋 WhatsApp 條信息俾佢，都要響一響佢個機，希望佢聽到我哋講嘅嘢啦。咁今日義德堂嘅導賞或者義德堂嘅儀式都咁上下啦，咁師傅都要翻去休息下啦。咁我哋聽日再見啦，記得點讚、訂閱、追蹤師傅 Facebook 啊！